最细蜗牛爬完毕就快消失了。究竟细到点？自己睇下啦。呢种帕尔图拉蜗牛常年后都唔够0.5寸长，比手指头仲细啊！铅笔咁幼都可以照爬。除咗细，佢哋仲系雌雄同体，有齐男女性器官，可以自我繁殖，每6至8个星期就生仔噶啦。佢哋原本住喺太平洋群岛，但人类引入食肉蜗牛，入侵佢哋嘅栖息地之后就买少见少，得翻306只，濒临绝种啦。而家全部送去英国动物园，由专家保护。